另外再有鑽石公主號嘅確診者喺日本康復之後翻香港再做病毒檢測呈陽性反應。85歲男病人患有心臟病，上個月喺日本確診，2月5號至3月9號喺日本留醫，兩次測試結果呈陰性之後，喺3月10號搭航班 NH811回港。第二日覺得胸口痛，到屯門醫院照 X 光同抽血檢驗。3月12號翻醫院覆診，醫生懷疑佢胸腔主動脈有事，要求佢留院。入到普通病房之後，病人透露有少少咳。院方第二日安排佢到監察病房做病毒測試，結果係呈弱陽性，被轉送到隔離病房覆檢。醫管局表示，同房嘅兩個病人已經被送到隔離病房觀察，暫時冇病徵。而曾經同佢接觸嘅嘅6個醫護人員都有佩戴外科口罩，亦都冇進行霧化程序，會進行28日醫學監測。